突然之間，眼前一閃亮，發現咗一棵好特別嘅植物，佢正在開花喎，從來冇發現過呢種花型嘅花。印象當中，佢好似係傳說中嘅雙代蘭。係啊，就係佢啊，我朝思暮想嘅雙代蘭。呢一棵雙代蘭大約有7cm嘅高度，接近泥土嘅莖晶瑩剔透，有啲似杯藥草嘅莖，但又比杯藥草嘅莖要纖細得多。唔知係咪因為連日落雨嘅緣故呢？仲係因為佢附近冇樹枝之類嘅根莖可以依靠依附，咁佢嘅根莖明顯呢就係歪咗嘅。雙代蘭嘅葉子非常特別，其中一片葉子係似心形嘅，另外兩片葉子就係唔同形狀嘅喎，但係都晶瑩剔透，非常靚。細心觀察雙代蘭嘅花嘅背後，真係發現咗有2個袋喎，唔通咁就係佢名字嘅來由嘅緣故？細心觀察同埋尋找，發現咗一株含苞待放狀態嘅雙代蘭，肉開但係未開喎，似一個待出生嘅 BB， 面帶笑容，似乎喺期待睇美好嘅世界咁嘅樣啊！真係好可愛啊！呢一株雙代蘭生得挺直嘅。呢棵雙代蘭大約有4cm嘅高度，